你玩其他角色，已經有一個全像啦，不如玩啲其他啦。我用緊啊！哇！都好啦。啊！哇！哇！係咪唔俾啊？唔係，不是，不是。追捕係咩啊？追捕係追捕咯。一天到晚就知道哪一頭就幹。哇！工匠啊！哦，大將啊！炸雞啊我！對炸雞是打你啫嘛。哦，我就是鐵板啦！啊！竟然不按套路來。啊！咁我玩咁打就唔好玩啦。哎！唔好再裝啦！到你。哎！哇哦！救命！哇！船長佢睇唔到我添，走遠啲。哎！一乜的！可唔可以治療啊？再治療你啦！好彩佢唔明愛我啫。講實話，追捕喺度喐嘅個地都喺度震。嚟啦！我先治療一下你。我先治療一下你先，又埋你冇自保能力啊！啊！殺咗你！哇哦！殺咗！你做咩扁咗嘅？我呢個莫非你用限時幣抽奶龍？唔係啊，佢係免費㗎。係咩？即係第一次抽嘅係免費㗎，我啱啱好抽到。而家你呢句聽起嚟咁可疑。嗰隻棕熊好似有啲危險。嚇變棕熊？係啊。啊！你睇咩劇多啊？你救一下佢先。哇！我有個小跟班啊。有咩？有啊，醫生咯，佢跟住我啊成日。哇哦！陣你咪炸機啊！船長，我治療你啦。你確定你治療？佢身受重傷喎佢。我嘅隊友而家成日炸機嘅。哎呀，個小跟班成日跟住我啊！幫你講。快走啦你！我旁邊個手電筒㗎。先攞到。我係團寵啊我。算啦你。我要先講有啲妙。我實話隻大象好個技能。
好變態。死啦！簡單就是好玩。咁簡單就是好玩，簡單嘅功課咪好好玩咯。刀。而家紅嘢。我未講咩？係㗎，有時係咁㗎。你明明你撳咗，但係唔知點解唔顯示咯。係咯。係啊。所以真係唔係我好渣，所以真係唔好怪我啊！我明明撳咗㗎，但佢唔當我。哇！隻大笨象連理都唔理我多一眼啊！借我啦！玩我俾你玩得好。開頭新聞嘅喎。其實我次都啊！邊個引佢過嚟啊？姓蔡嘅，我為你試問啊嚇。我哋理唔理佢啊？佢有啊！你再唔食，冇人救到你㗎啦。係咯，佢咁樣仲煩。我想開箱片啊！ I don't know。你睇住我啲片先啦，我做咗開箱片先啦。我自己特別中意嘅魔車戰雲到咗啫嘛，開箱俾大家睇咯。你自己睇住我啲片搞笑下先。你啱唔想睇啊？咁就拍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